今進主的聖殿，屈膝敬拜，頌讚天國君，為救贖靈魂，一次將心獻奉，捨己獻祭。大祭司打開愛子的左右，今進主的聖殿，屈膝敬拜，頌讚天國君，為救贖靈魂，一次將心獻奉，捨己獻祭。讚美你成就完美聖潔活祭，因見永存捨最大能力。大祭司打開萬子的左右，今進主的聖殿，屈膝敬拜，頌讚天國君，為救贖靈魂，一次將心獻奉，捨己獻祭。喺耶穌基督去到佢自己人生將近末了嘅時候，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咧，亦都正係耶穌基督傳道嘅高峰。喺高峰期嘅裏邊人都希望咧能夠穩定佢自己嘅地位，但係耶穌咧就好奇怪，亦都好特別。佢咧係一次咧一個比較安靜呢個地方，佢將佢啲門徒拉埋一邊嗰個地方咧叫做該撒利亞腓立比。喺嗰個地方，佢將佢嘅門徒拉埋一邊，佢就咁問，佢就話咧：人哋話我人子係邊個？嗱，用到人子呢個名咧就好特別嘅。喺舊約裏邊咧，其實咧有好幾次嘅預言咧，都指到咧神嘅基督係神子，亦都係人子。咩叫人子咧？即係人嘅兒子人生出嚟嘅。喺舊約裏邊咧，用到人子呢一個名稱嘅時候咧，往往咧就係指到咧基督係上帝一個受苦嘅僕人。所以咧，聖經裏邊當我哋讀呢段聖經嘅時候咧，我哋有時留意下咧，耶穌點樣嚟到去介紹自己。佢走去問佢啲門徒：人說我人子係邊個？好少人咁特別咁講嘢嘅。人話我係邊個？人覺得我係邊個？人俾唔俾面我咁啊？耶穌佢真係問佢啲門徒：嗱，點解咁問呢？咁樣，我相信咧，耶穌嘅意思係希望咧，要嗰班門徒唔係淨係聚焦喺耶穌嘅身上面，都要留意下身邊嘅人對耶穌基督嘅認識正唔正確。嗱，唔單止我自己嘅對上帝嘅認識正確就啱嘅喎，更加要幫助咧身邊嘅人，或者要認識我身邊嘅人咧對上帝嘅認識係咪正確先得嘅噃。咁所以有時咧，我哋點解要成日要講道啊，要解釋聖經啊，就係希望咧能夠幫助身邊嘅人咧嚟到認識。咁耶穌咁問嘅時候咧，咁啲門徒咧就噓一聲答咯。佢話咧，有人話咧係施洗嘅約翰，有人就話咧係以利亞，有人就話咧係耶利米或者係先知裏邊嘅一位。咁呢啲咧都係當時或者係之前嘅以色列嘅屬靈偉人或者係先知嚟。耶穌佢咁問佢個門徒，側邊嘅人話我係邊個？嗱，耶穌基督其實喺呢個時候出嚟傳道已經超過3年。耶穌佢自己亦都好清楚咁介紹過佢自己係上帝所差嚟，要成就呢個救恩嘅救主。不過身邊嘅人呢，仍然對佢嘅認識唔清楚，仍然對佢嘅認識唔明白嘅。所以咧，耶穌一方面咧要佢嘅門徒知道究竟身邊嘅人對佢自己嘅認識正唔正確。當耶穌問咗呢個問題之後咧，耶穌就再問多個問題。嗱，好啦，你哋都知道人哋覺得我係邊個啦。嗱，咁你話啦，耶穌就話：你們說我是誰啦？嗱，如果大家留意整個對話咧，又係好有趣嘅。耶穌去到該撒利亞腓立比就問門徒：人說我人子是誰？咁就他們說
即係咧成紮門徒咧就七嘴八舌咁啊！有人話你施洗約翰，有人話尼希米，有人話你係以利亞，有人話你係先知，等等等等等咁樣。當耶穌一問咁你哋話我係邊個嘅時候咧，佢哋又冇七嘴八舌，就靜晒喎，好特別。聖經裏面就記咗啦，西門彼得就回答啦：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兒子。哇！呢個認信其實係好厲害嘅。當耶穌呢12個門徒跟咗耶穌呢幾年之後，究竟呢班門徒知唔知耶穌究竟係邊個呢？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你跟官咁耐，究竟知唔知官姓乜呢？彼得答得好清楚，你係基督，基督就係救主，係上帝所差嚟、所指派嚟到去拯救嘅，係神嘅兒子。係咧同神自己嗰度嚟嘅，係神嚟嘅，係同上帝同等嘅意思。當彼得話你係基督嘅時候，就講出咗佢喺世上面嗰個生命嘅任務係乜嘢。當彼得話你係神嘅兒子嘅時候，就講出咗耶穌你係邊個，即係你唔係普通嘅一個老師，你係神嘅兒子。其實就係指到耶穌你就係神。呢個認信好厲害嘅噃，如果大家靜心坐低我諗下，神係無限嘅，無限嘅上帝成為咗一個有限嘅人，坐喺你面前，同你一齊出入、食飯、休息、講道，呢件好震撼嘅事。冇限嘅點解變咗有限呢？喺我哋嘅邏輯嘅裏邊呢，係矛盾嘅噃。但係彼得佢睇通咗一件事，我唔明白究竟係乜嘢。不過我睇到你係邊個，你就係嗰個無限嘅上帝成為咗有限嘅人。你係嗰個無限嘅上帝，聖潔嘅上帝，卻要嚟打救人。所以耶穌就讚賞佢啦。佢話：西門巴約拿，你是有福的，因為呢一個唔係屬血肉嘅指示你，乃係我喺天上嘅父嚟到去指示你。嗱，原來人明白真道有個相當之重要嘅竅門啦，就係我哋咧要向上帝開放，唔係用我哋嘅聰明嚟到去讀聖經。嗱，當時嚟講咧，耶穌佢身邊好多人聽佢講道，包括咗當時嘅宗教領袖啊，佢哋熟聖經熟過你熟過我嘅嚇。有人話咧，聖經佢哋可以倒背如流嘅。嗱，咁樣並不代表佢哋能夠領受到上帝嘅啟示。真理嘅奧秘就係當我哋打開聖經嘅時候，我哋都見到有文字，唔係話咧我哋今日靈性好就會讀到有字，靈性唔好就變咗無字天書，唔係嘅。你同我都讀到嗰紮文字嘅，不過有啲人讀到就好似讀唔到一樣。彼得呢，佢睇到耶穌，大家都睇到耶穌，但係彼得佢就話：我睇到你就係基督啦，你就係永生神嘅兒子啦。但係側邊嘅人咧就淨係睇到你係施洗嘅約翰啊，你係好厲害嘅先知啊，你係好勁嘅教師啊，你係可以行神蹟好厲害嘅神嘅僕人啊，但係就睇唔到耶穌係神嘅兒子咯。所以難怪耶穌喺呢個地方，佢話你西門巴約拿，你係有福嘅，因為你領受到上帝俾你嘅指示啊。雖然你可能唔明，但係你願意謙卑，你願意領受啊，你咁樣就能夠得到上帝呢個指示。然之後耶穌就講咗一句好特別嘅説話，佢話：我還告訴你，你是彼得。彼得呢個名咧就係耶穌幫佢改嘅嚇。跟咗佢之後，你係彼得啊！我咧要把我的教會建造在這磐石上，陰間嘅權柄不能勝過他。嗱，咁呢句説話咧就過去2000年裏邊咧就帶咗好多討論，但係其實咧我哋只要細心咁讀咧，我哋都唔難明白耶穌度講緊乜嘢。彼得話：你係基督，你係永生神嘅兒子。耶穌就話：好，西門巴約拿，你係有福嘅，因為咧呢個咧係上帝所指示你嘅，唔係你自己屬血氣嘅指示你嘅。所以你彼得嚇，佢唔通唔知自己叫彼得咁啊？佢梗係知自己叫彼得啦。嗱，呢一個咧就叫做語帶相關啦。咁我哋讀中文就讀唔到啦。
嗱，彼得嘅意思即係話你石仔，你係石仔，彼得嘅石仔咁解。你係石仔，我要將教會建造喺呢一個，唔係你嘅身上邊。我建造喺呢一個，好明顯係指這盤石上，唔係你啦，係咪？這盤石上，咁盤石係乜嘢？盤石係乜嘢？冇錯啦，盤石就係彼得嗰個認信，你係基督，你係神的兒子。所以咧，其實個意思就好容易明嘅。你係小石，嗱，我咧就要將教會，嗱，教會邊個㗎？係我嘅教會，係耶穌嘅教會嚟嘅噃，就建造喺邊度啊？喺呢一個認信嘅上面。認信乜嘢？認信耶穌係基督，係永生上帝嘅兒子上邊。我哋信嘅係乜嘢？我哋信嘅係天地嘅主宰，我哋信嘅咧係佢要嚟拯救我哋。呢個就係整個信仰嘅磐石。所以咧，用石呢個比喻咧用得好好嘅咧，亦都係彼得。彼得喺佢自己嘅書信嘅裏邊，佢亦都講到你同我係活石，係用嚟咧建造上帝嘅靈宮。我相信呢個亦都係咧耶穌基督喺呢個地方俾佢嘅啟發啊。所以佢特別咧用石嚟到去走埋一齊，嚟到咧建造靈宮。你又係石，我又係石，不過咧就唔係散石，係活石，係用嚟咧建造上帝嘅教會。邊個嚟到建造咧？係耶穌基督嚟到去建造。咁本來就好開心啦，咁啊停喺呢度啊，咁啊大團圓結局啦。不過又唔係噃。耶穌講完咗呢個認信之後嘅回應係乜嘢咧？耶穌就話冇錯啦，我係基督，係永生神嘅兒子啦。從此耶穌就指示門徒，佢必須上耶路撒冷去受長老、祭司長、文士許多的苦，並且被殺，第3日復活。嗱，呢個咧係其中一次，或者應該話咧係第一次，耶穌咁清楚話我要被殺。之前嗰啲咧都係有啲隱喻、隱隱約約咁，俾啲門徒感覺到知道咧，神嘅僕人救世主咧係要透過犧牲嘅。但係今次咧，耶穌講得好清楚啦，就係我啊，耶穌話他必須上耶路撒冷去受長老、祭司長、文士許多的苦，並且被殺，第3日復活。嗱，呢一個咧係相當之重要嘅一個預告嚟。呢個係要話俾我哋知道咧，耶穌基督嚟成就救恩咧，唔係用英雄式嘅拯救。嗱，我哋睇有時我哋睇電影好，睇好多故事好，英雄點樣嚟到救我哋啊？咁啊，打低晒所有嘅壞人咯，係咪？打低晒所有嘅壞人，跟住咧就換上最靚嘅戰衣，企喺大家嘅面前，有個得勝嘅 pose 咯。咁唔係，耶穌話我要嚟到去成為咗呢個拯救。嗱，同頭先嗰幅圖畫好唔同喎。你係基督，你係永生神嘅兒子，好勁㗎喎。但係咧，竟然喺呢個時候，耶穌就同佢講：我要上耶路撒冷去，俾人蝦，俾人打，俾人侮辱，俾人殺，第3日復活。嗱，呢個預告相當之重要。係話俾我哋知道咧，耶穌基督佢係按住上帝嘅模式，點樣嚟到去成就救恩，以致到人可以重新翻上帝嗰度嘅。聖經裏面呢就記咗啦，彼得就拉住耶穌勸佢啊。有人就話咧，其實耶穌彼得咁樣拉住耶穌咧，呢個勸字咧係唔啱嘅嚇。其實咧係責備佢 rebuke 啊，係有啲英文嘅聖經翻譯做責備耶穌，即係彼得係大弟子嚟噶嘛，就好似咧呢個總統嘅參謀長咁樣拉埋一邊，你點可以咁講嘅？你嚇死人咩？係咪？拉埋耶穌一邊，主啊，萬不可如此，這事必不臨到你身上邊。呢一個咧又好特別嘅話，主啊，邊個係主啊？耶穌係主啊嘛。有時咧我哋成日都睇到呢啲好有趣嘅形象。耶穌係主，唔係你係主啊嘛。咁你吩咐我咩？係咪？我先係主人啊嘛。咁你嚟吩咐我咩？但係咧彼得就話：主啊！咁唔得㗎，咁唔得㗎，唔可以發生㗎。諗點解彼得會咁拉住佢咧？咁當然啦，耶穌同大家相處咗一段咁長嘅時間，大家梗係有啲唔捨得㗎啦。點可以咁樣？點可以我嘅老師要被侮辱、被捉、被殺？點可以㗎？
一件唔可以接受嘅事嚟㗎。並且耶穌話：而家正係你嘅高峰嚟㗎嘛，而家你已經係名人嚟㗎啦嘛，係人都識你㗎咯噃嚇。所以後來佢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啲人用棕樹枝啊，用衫鋪咗，好似地氈咁樣，英雄式嘅歡迎啊嘛，和散那，和散那，奉主名來嘅，應當應稱頌嘅，你係英雄嚟㗎嘛，而家係你嘅高峰啊嘛，你點可以被捉被殺㗎？唔啱規矩喎。嗱，呢個就正係咧講出咗咧好多人對救主嘅一種誤會。當時嘅猶太人又好，呢12個門徒又好，佢哋唔覺得耶穌咧係要一個受苦嘅僕人，應該係一個英雄嘅僕人。所以佢話咧：主啊，這事必不臨到你。一方面從人之常情嚟講，我哋覺得可以理解嘅，但係從另一個角度嚟講，我哋覺得相當痛苦。原來呢一班門徒跟咗耶穌幾年，完全唔明耶穌喺度講緊乜嘢。有時我哋發覺，我哋跟咗耶穌一段時間，我哋先發覺原來我哋係唔明嘅。耶穌喺呢個地方嘅反應係點呢？耶穌轉過身來對彼得說：撒但退我後邊去吧。哇！呢句說話好得人驚喎。彼得係大弟子，佢走嚟拉住耶穌，全心好意，夫子，你點可以咁樣？你點可以被殺？你點可以為我哋而去㗎？其實最主要點解會係咁呢？一方面人之常情之外，另一方面更加嚴重嘅就係同我哋今日聽到一樣，聽到天一半地一半。耶穌話呢：我要受好多個苦並且被殺，硬係就聽唔到第三日復活咯。彼得都聽唔到咯，彼得聽唔到耶穌講第三日復活。如果聽到第三日復活，就唔使拉住耶穌啦。咁問清楚究竟係點樣發生嘅仲好啦，係咪？拉住耶穌就係因為佢覺得，哎呀，耶穌你會被殺啊，你會被釘啊，你會被侮辱啊，咁點算啊？聽唔到復活咯，淨係聽到絕望咯。耶穌一轉身，嗱，啱啱如果我哋頭先讀嗰段聖經嘅時候，啱啱耶穌先讚完彼得巴約拿，你係有福嘅，呢個唔係屬血氣指示你嘅，你係咧上帝指示你嘅，因為你知道人子咧就係基督，係永生神嘅兒子。轉個身，哇！忽然間變咗撒旦喎，幾得人驚啊！原來有時我哋真係發覺，我哋喺呢一剎那相當屬靈，忽然間嗰一剎那就變咗撒旦嘅差役。我哋真係求神咧俾我哋謙卑。彼得都會係咁啊，你同我更加好難講，係咪啊？彼得就俾耶穌喺度鬧，耶穌同彼得講：撒旦退我後邊去吧！嗱，究竟點解係咁講呢？因為你係絆我腳，你直情阻住我去成就神嘅心意。你拉住我做咩呢？我而家要上耶路撒冷去成就嗰個救恩。我呢個英雄式嘅拯救，唔係透過打低晒所有嘅人，而係透過自我犧牲以至到復活，去拯救嗰啲願意謙卑回轉歸向上帝嘅人。同你哋所諗嘅諗法完全唔一樣，呢個就叫天道。我哋中國人都識話啦嘛，道可道啊！你講得出嘅道都非常道，係咪？你講得出嗰個就唔係嗰個永恆嘅真道。所以有時我哋發覺我哋有讀聖經，有時都唔明，彼得都唔明啊，所以咪拉住耶穌咯。耶穌就責備佢：你係絆我腳嘅，因為你不體貼神的意思，只體貼人的意思。由耶穌出嚟傳道，魔鬼試探佢開始，其實耶穌一路都係面對住呢個挑戰。唔好以為呢嗰幾次試探完咁啊，魔鬼就行咗冇，唔係啊。其實魔鬼一路喺身邊候住揾機會拉住耶穌，唔好成就上帝嘅旨意。魔鬼亦都透過彼得嚟到去拉住耶穌，唔好成就神嘅旨意。所以耶穌就同佢講：撒旦，你行開，因為你只體貼人，唔體貼神。昔日喺伊甸園裏邊，人體貼人。當日彼得拉住耶穌，又係唔體貼神，只體貼人。今日我哋跟從耶穌，我哋都要學嘅，要體貼神，唔好體貼人。咁樣我哋先至能夠真正咁跟得上耶穌。所以耶穌喺呢個地方佢宣告，佢話：我將要受苦，成就救恩，第3日復活。耶穌佢受苦唔係無緣無故，唔係唔知唔覺，
而係喺佢自己行喺神嘅心意嘅裏邊，佢行到咗呢一步，佢知道嚟到生命嘅高峰，就係要捨身成就救恩。所以任何用人嘅方法嚟到去體貼，嚟到去希望逃避呢個痛苦嘅，都係體貼人嘅意思咯。所以一方面雖然冇錯，彼得佢知道耶穌係基督，係上帝嘅兒子，但係從另一方面，佢只係知道，卻未必係佢嘅取向。今日有時我哋都一樣，我哋明白咗真道，卻未必真道成為咗我哋生命嘅取向。所以耶穌喺當日嚟到去責備彼得，你只體貼人嘅意思，唔體貼神嘅意思。今日我哋都應該要留心。我哋當然唔希望耶穌咁樣責備我，撒旦退我後邊去話，因為我體貼人嘅意思，唔體貼神嘅意思。不過我哋都要留心，究竟我哋今日係跟從上帝嘅時候，追隨耶穌嘅時候，究竟我哋係希望上帝嚟到滿足我嘅意思，定係我嚟到去跟從上帝去滿足上帝嘅意思咧？主的聖殿，為實敬拜。